你哋啲警察好似好慢喎，半個鐘頭都唔見人喎，究竟係咩事啊？都話唔敢嚟咯，嚟咗要拉人啊！有個傻佬啊，好驚！係咪咁耐先至咁耐都未到，未有警察嚟，究竟因咩事咧？推咗警察上咗車啦，咪上咗車啦？唔係喎，已經報咗案半個鐘頭都未到喎。我想問一問，係咪你哋馬鞍山警署過嚟呢段都要半個鐘定大半個鐘啊？冇嚟人人哋話點解可以係啊，咁你哋而家幾點到過嚟啊？搞錯啊！俾人啊，到佢係啊，已經大批街坊喺度，已經係咪要去警察投訴科先有即係受理啊？實包你啊！係啊，查㗎。嚟緊半個鐘頭都未到啊！究竟因咩事啊？之前已經有人嚟報案，你哋都仲未到，究竟因咩事啊？而家係咪保安就唔使報案啊？我想問。係主席嚟㗎嘛？你話佢帶領我哋成個澳園去飛。我冇得冷靜啊！而家有人喺度搞緊事啊！我哋講嘢唔係搞事啊！我哋送噏啊！淨係報警，都係警察㗎。為咗佢報警我而家。唉，好啊！我哋支持你啊！打去報紙，自己投降啦！而家你有急症室。咁如果你叫親人嚟啦，我哋親人嚟。係啊！我哋而家報。我哋一蚊都唔驚嘅，我哋支持你爆開揾啲衫喎。有政黨背景。有傷人啊！呢個啊，當初係民建聯幫佢㗎。依家話自己係咩啊？